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新手歐拉姆嘅下一集。咁呢一集咧，足足等咗1年啦。咁因為我感冒啦，把聲未好返，但係因為真係好開心收到有朋友留言啦，就問我下一集係點啊？究竟個帽嗰度點樣收頂啊？咁所以咧，未等把聲好返咧，我都忍唔住咧，要即刻拍條片同大家分享啦。咁舊年就我哋已經織咁啊，一路織咗呢頂帽啦。咁佢織完出嚟咧，就係好似一個頸巾咁樣嘅形狀嘅。咁咧，呢邊咧就係嗰個尾嚟嘅，你見到係我未收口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之前一路都攞佢嚟到做指標嗰條尾啦，即係有啲嘢啦嗰個位。咁喺有啲嘢依邊咧，就係我哋已經頭嗰兩針係收咗㗎嘛，咁所以佢個形狀應該係上面係窄少少。下邊咧就會闊少少咁樣嘅。好啦，咁咧而家呢一個長度咧就同我自己戴開個 size 咧就已經 OK 啦。咁而家下一步咧，我哋就會將佢咧縫埋，將佢變成一個圓筒狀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會收個頂，咁就會似返頂冷帽噶啦。咁首先我哋咧就望下分底面先。咁我自己就依邊係個面啦，依邊係個底。好啦，咁咧工具方面啊，我哋究竟用啲乜嘢去將佢縫合咧？咁我就要 show 啲嘢俾大家睇下先。好啦，咁呢個鈎針咧已經完咗佢嗰個使命啦。咁啊，我哋就唔需要再用個鈎針啦。咁嗰個縫嘅工具係啲乜咧？咁就分享下俾大家睇下咧。因為初初即係我呢度嘅時候，我咩都冇啦。咁我就得一盒呢啲咁嘅喺超級市場買到嘅聯三針。咁佢入邊咧有一支咧零零舍舍就粗啲，同埋個窿大啲嘅。咁嗰陣時我就係用呢個針咧去穿住啲冷嚟到去縫嘢嘅。到後尾咧就俾我見到有得賣呢一種粗啲嘅針啦。咁呢個就係我織另外一頂綠色帽嗰陣時，咁我就用呢一個嚟到去穿嘅。咁其實我覺得冇乜所謂，最緊要即係可以穿到條線，你可以拉到過去，咁其實就都 OK 咯。咁呢個就係我最初嗰時冇嗰啲咩工具嘅時候，咁我就用呢個方法。咁到後尾咧就我有啲朋友好好啊，佢喺香港寄咗啲正嘢俾我。咁咧就係呢啲勾嘢用嘅針。咁佢就係plastic 啦，我覺得都幾方便啦。咁同埋個窿主要就係比較大啲，咁就比較容易可以穿到啲冷過去。唔好意思啦，要大家忍受我嘅感冒聲。因為啱啱喺40度嘅地方翻嚟，而家呢邊幾度？出邊而家體感可能係-4啦，但係就好彩冇落雪。咁啊，我喺室內都 OK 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因為感冒未好翻，其實都冇感受到啲溫度。Anyway， 好啦，咁咧呢個足足織咗我即係1年一個 project。其實我上次拍片織完之後咧，我就忘記咗。舊年真係太忙啦，咁唔記得咗有 part 2呢件事。我仲以為呢頂帽已經織好咗，送咗俾我朋友添，點算啊？係冇嘅。好啦 ，anyway，
咁咧，而家我哋就要將呢一度咧，我哋會縫咗條邊。咁我就揀咗呢一個膠嘅針啦。咁線嗰方面咧，呢個又係一個錯誤示範啦。我織嘅時候織得太興奮、太開心，我用盡晒所有啲冷。咁呢條嘢係剩翻最後嘅一條冷，同佢即係同色嘅。咁如果我攞嚟縫側邊咧，我覺得應該唔係好夠。咁所以咧，呢一段咧，我會留翻佢啦，攞嚟做個頂嘅。好，咁冇喎，咁側邊咁點算咧？咁唯有就抄下自己有啲咩存貨，咁睇下有冇啲冷係個色可以夾到嘅，咁你就可以用翻唔同嘅色嘅冷去做。因為其實佢縫埋之後咧，反轉咗之後咧，其實都睇唔到嘅。咁我就冇晒呢個冷啦，呢個冷亦都即係出邊都買唔得翻。咁我就唯有喺屋企揾到咧呢一嚿勉勉強強，因為佢有啲粉紅啊，雖然都唔係好 match 啦，白白地啊咁樣，咁啊當係一個 pattern 啦。咁所以我就用呢一個冷咧嚟到去縫啦。咁我都揾唔到個開口，我就試下睇下係咪側邊。好，揾到，好啦。咁大概我預翻一個長度啦。咁然之後我哋就穿針。咁因為個窿比較大咧，呢個係好容易穿。我穿就搞掂咗啦。咁睇下你想單線、雙線啊，我自己就冇乜所謂。而家反正我都有冷有存貨，咁我就做個雙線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將個帽咧呢度咧將佢對齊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嗰個收口位啊。咁個收口位咧，我哋就咁將佢咧打個結。OK， 好，咁我唔剪住，我留翻個尾先。然之後我哋就將個邊咧對齊。初織嘅時候咧，我都發覺即係我有手鬆手緊啦，所以咧對嘅時候有機會可能係長短腳，好似我家都有少少長短腳。但係其實將佢縫埋之後咧，一陣間就唔係好覺㗎啦，係咪得？因為佢有啲彈性。好啦，咁我哋就攞呢一個針咧，就去縫埋佢。喺縫同單線咧，雙線我覺得有啲粗。我都係就咁用個手打個結，再打個結，佢唔甩就得㗎啦，唔使去到好深。我哋就咁咧喺個面嗰度咧，將佢挑埋。
線頭線尾咧，我哋可以一陣間一次過剪咗佢，或者你覺得哇唔係喎，好阻住我都而家都唔知喺度做乜。OK，咁我哋可以而家剪咗先咯。望清楚啲啦。好，繼續。其實係將兩幅咧連埋佢嘅啫。唔使拉得佢好緊，記住亦都唔好咧插到落好低咯，咁變咗你頂帽咪會窄咗咯。我哋都係跟翻個頂，咁一路亂嘅時候咧，你又可以一路對下啲位啦，睇下佢對唔對稱。如果織嘅時候，即係手鬆手緊織得唔對稱嘅時候，我哋乘機就喺而家嘅時候咧，就將佢揼翻勻啦。我冇特別做一個即係好似收針嗰啲嘅 blanket stitch 咁樣，即係個好似 H 型咁，因為唔想嘥咁多冷，同埋整咗咁多頂，其實so far OK 咯，即係都冇乜話會甩啊會爛啊，即係當然啦，如果你爛咗甩咗，咪補翻咯，即係唔係啲咩嘅咁。好視乎睇下你自己喜歡啦，因為即係我有個想快快脆脆，有個完成品睇到，等自己開心下。咁啊，依個色都唔係好突兀啦，都 OK 啊，好彩。所以咧，大家織嘅時候咧，記住。冇好似我咁織得咁開心，去得咁盡，尾咧一定要留翻啲冷，尤其是如果你嗰啲冷係好特別嘅冷啦，顏色好特別啦，即係未必會配得翻，咁就更加要留翻啲士啤出嚟攞嚟做呢個縫補布啦。好啦，咁我就繼續縫到尾嘅時候，我哋再見啦。
差唔多去到尾嗰度啦。平時我哋亂嘢咧，咪翹咁樣去收線啦。咁縫嘢就勾嘢，我哋因為冷比較粗啦，我哋可以就咁穿多一針，然之後咧就咁打個結，咁打個結 OK 啦。唔放心你可以打多個。咁應該呢啲可以剪咗佢咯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已經將佢亂好咗，變咗一個圓筒形啦。咁大家都記得啦，即係我留翻嗰啲線頭咧，攞嚟幫自己去認翻究竟邊個位打邊個位嘅。咁依邊咧係個頭，就係即係我哋個頂嗰度咧收窄咗少少個位。咁呢個應該係下邊嚟嘅。好啦，咁而家咧我哋就準備咧去收呢個頂。咁個頂其實咧就係做一個 running stitch 咧，將佢哋鎖埋一齊，咁就會變成一頂帽㗎嘛。咁頭先因為咧我咪剩翻原本嗰個色嘅，咁而家我哋可以咧將佢轉落去頭先嗰眼針嗰度。我唔知道大家喺嗰邊嘅天氣而家點啦。我喺蘇格蘭呢度，今日4月4號兒童節，都仲係好凍。頭先開住個窗，諗住有啲新鮮空氣，等自己好翻啲啦。點知坐咗一陣咧，頭先一路拍片，一路就流鼻水啦。好啦，咁咧，呢個就係個頂，呢個係下邊嗰部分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咧就會準備將個頂咧去縫埋佢，針咧預備好，咁我用單線，咁走一個圈咧，好簡單嘅啫。咁一樣啦，就係唔好落得太低啦，落得太低變咗你頂帽就會短咗。咁我都係咧跟翻住喺大概呢個位度啦，喺個頂，你見到就係上下咁樣走，好似索埋咗個袋咁樣嘅。好啦，唔使拉佢住，我哋繼續去行一個圈。
呢個就係頭先個頭啦，就喺度係啦，咁啊繼續。好，去到呢個位咧，搞掂啦。我哋可以甩翻條線出嚟。嗱，一個頭一個尾，我哋而家咧就將頭同尾咧嘅繩咧慢慢將佢索埋佢，好似索個袋麻包袋咁樣。嗱，咁我而家咧個帽咧就已經連埋咗一齊㗎啦。咁點樣將佢收口咧？剪咗啲繩先，剩翻嘅打個死結，紮實佢得㗎啦。嚟多個，驚自己手工唔好咩？唔怕，再打多個死結。好，唔好收住，我哋最後先。咁咧，而家我哋個頂已經咧俾我紮實咗啦。呢個係個底，我哋而家反咗佢出嚟睇下個面係點先。噔噔。咁我哋嘅冷帽就完成咗啦。嗱，個形咧，你見到佢出翻嚟啦，個 shape 啦。咁呢度戴嘅時候，我哋就可以反起佢啦，係咪？咁嗰啲線頭線尾咧，而家咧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收下佢啦。嗱，譬如好似呢個係收口嚟嘅，咁如果你驚佢會甩咧，咁我哋可以再打個死結俾佢啦。咁如果你都係唔放心咧，除咗可以就咁打死結之外咧，我自己仲可能咧會將佢挑入去啲冷入邊，睇下收入去啲冷度，咁就可以唔剪佢。求其攞一個 loop，將佢挑咗佢，鎖咗個冷入去，係咪？咁如果你唔想嘅，咁我可以喺度剪咗佢啦。咁我自己就鍾意留返啲冷喺度，以防將來可能要有啲嘢修補啦，因為我買唔返啦呢個。收到咁上下，你覺得我夠咯喎，咁我哋可以就咁喺呢度咧，又打個死結。OK，係啦，咁就係隱藏咗佢咯。嗱，咁個頂咧就
就係咁嘅。呢個係我哋嗰個美美嗰啲嚟嘅，咁一樣啦。如果你唔想剪咗佢嘅話咧，我哋可以將佢咧篤返入去，反返轉。咁喺呢度掹返佢出嚟，咁一樣啦，又係你想收咗佢啊，剪咗佢啦，咁你自己就悉隨轉變啦。咁呢個其實係咧收緊嗰個頂嗰個窿位嘅，所以我最後我都唔會剪咗佢。可以嘅話咧，我又係會將佢藏起佢啦。咁因為咧有機會咧大下咧，嗰個窿會大咗啊，鬆咗咧，咁我就都可以揾得返條冷去修補返佢咯。嗱，咁呢個咧就係我嘅新手冷帽嘅做法。咁都暫時都積咗，都起碼都有接近10頂啦，送咗畀人啦，真係唔怕醜啊！咁都 OK 啊，自己都覺得，因為都簡簡單單啦，幾有成功感啦。咁呢個位咧，你可以做個冷嘅波波啦，或者可以買現成嘅啦波波咧，將佢擺落去。咁我哋又係咧反轉佢咧，喺呢度將佢穿啦，即係亂咗佢落去，咁啊可以做一個即係幻想呢個波波啦。有啲人鍾意即係頂凳凳咁，可能有個 decoration 啦。我自己就比較簡單啦，我就鍾意就咁，因為呢度基本上1年4季都要戴冷帽，咁冷帽越輕身越方便出街，咁所以我就盡量就 keep it simple 嘅。好啦，咁就完成咗啦，等我試戴下畀大家睇啦。